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講關於火象星座嘅。咁火象星座，某個程度上咧，佢哋包括嘅係有牧羊座啦、獅子座啦，同埋人馬座嘅。咁亦都叫射手座啦。咁佢哋可能做事會比較衝動、急快，變通比較快啲。咁喺今年嚟講咧，佢哋都要特別注意一下佢哋因為始終都係一個陽性能量嘅火象星座啦。咁就今年係好重嘅火年啦。中國人話齋佢係屬於丙午，係屬於一個比較火象火嘅一個年。咁所以好多嘢嘅變化啊，好多嘅衝動啊、激動啊嘅嘢會發生嘅。大家就要特別小心，尤其是呢一類型嘅朋友仔，佢哋可能佢哋會比較用做事或者睇到一啲嘢唔抵得嗰類咧，咁就會成日都出現，咁自己就要特別注意一下啦。咁好啦，我哋睇一睇火象星座咧，佢哋有啲咩嘢要留意啦。咁我哋又係用雷諾曼牌啦。第一隻係事業，魚喎，哇，非常之好，因為魚其實係代表咗財富嘅。跟住咧就係愛情，百合花。財運就係 letter， 咁唔錯嘅，因為佢始終佢表示嘅牌都係好正面嘅牌，冇乜負面嘅牌啦。第一隻牌係關於工作上邊咧，應該都會有好大嘅轉變，或者同之前有好明顯嘅唔同啦。咁有機會升職啊，加人工啊，喺財務上邊會有啲好明顯嘅進帳啦。如果係做投資事業嘅，咁我會話不妨都可以進取少少。如果係一啲正職不穩定嘅財富嘅人咧，佢今年可能會特別靈巧地去做一啲嘢嘅。不過咧，可能就會偏向於急。咁如果急做事，做得快做得啱係冇問題啦。咁但係如果過急，你紅燈都未轉綠燈你就衝啦，咁嗰啲就唔係咁好啦。所以都要好應對住自己本身嗰個運勢嘅，因為每一個人都會唔同啦。我哋星座只不過係一個大略，而元素裏邊就係講緊我哋嘅特質，或者係嗰個性格上面嘅本質。咁用性格嘅本質去處理一啲流年性嘅嘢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話不妨就要好嘅嘢啦，將啲唔好嘅嘢刪除啦咁樣。咁至於愛情係百合花，咁可能好嘅咧，我會話你會好開心啦，你會遇到一啲好真誠嘅人啦，朋友居多嘅。咁但係愛情運勢咧，隨緣啦。有拍緊拖嘅都係好純、好和平、好開心，冇乜特別嘅嘢喺度發生。單身嘅咧，咁可能咧工作佔據咗你嘅好多時間，你未必會好多時間同埋心力喺愛情方面。咁所以咧，愛情上邊咧就可能咧會比較少變化啲啦。咁如果單身嘅，我就只會話認識下啲朋友啦，睇下有冇一啲同自己志趣啱嘅人，行下一齊玩啊，一齊吃喝玩樂下啊，睇下去到後期會唔會有一啲我哋由感情轉化而成嘅關係啦。咁不過特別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如果係人馬座嘅咧，咁只係有一啲霧水情緣會出現啦，佢哋唔會有太大嘅發展機率嘅。咁就係佢哋火象星座嘅人嘅愛情運勢啦。至於財運啦，咁財運咧係 letter 喎，咁某個程度上即係話可能你有一啲遺產啦，或者係一啲曾經投資落去咗嘅，或者係簽咗合約嘅，
做咗定期嘅嘢會翻嚟，嗰啲係好穩定你已知嘅一啲財源嘅來源啦，財運嘅來源啦，未必有一啲特別突發性嘅橫財嘅。我會話你自己中意嘅就可以買一啲我哋叫定期嘅六合彩啦，有啲人都會嘅，佢可能自己嘅生日 number 阿爸阿媽生日 number 愛情伴侶愛侶嘅一啲生日 number 或者自己嘅 lucky number 用嚟買六合彩，咁佢好長時間買，都係買嚟買去都係嗰個嘅。咁可能今年呢就有啲好嘅消息出嚟咯，或者會有一啲進帳啦咁樣。咁所以呢喺火象星座嚟講呢，佢哋係可以不妨着一啲暖身少少，可能係橙色黃得嚟有少少叫做太陽蛋黃嘅顏色啦，暖色少少嘅系統啦，綠色都可以嘅，咁愛嚟增加自己嗰個運勢同埋自己嗰個色系啦，做自己着衣着嘅色系會好嘅，咁不妨大家參考下。